超好心，就可以參加寶石之星大賽啦！目標係閃亮嘅寶石之星。所有靚仔都係出色嘅魔法師。Twinkle twinkle Happy Twinkle Happy Happy 跳到天空裏 Happy Happy 一起到夢兒，朝尋未來飛越堡壘 Ready go Ready go Ready go Happy Twinkle世界上每個女生也似鑽石漂亮，攜手似沒相近，叫人振奮。偶遇自信快要失去，帶對鏡練習吧。有魔法程式吧，勇氣再起跑，玩變魔法又變身了，用上魔法沒有阻攔，能萬愛心幻化，勇氣將你未來甜夢變真。Lucky Lucky 躍進天空裏 Lucky Lucky 飛奔到夢兒，出奇事情一動魔法 Ready go Ready go Just for you Happy Happy 跳到天空裏 Happy Happy 一起到夢兒，朝尋未來飛越堡壘 Ready go Ready go Ready go Happy Twinkle好啦，我哋祖莉同瑪莉啊！哎呀，祖莉同瑪莉，無論幾時見到你哋咧，都係咁可愛噶。係啦，今日你哋會介紹啲乜嘢商品俾我咁啊？係咁就等我哋介紹呢個星期寶石寵物原田魔法郵購服務公司推介嘅商品俾你啦！我哋超值嘅魔法郵購商品就係，我個名叫做小天啊，我個名叫小平，我哋兩個加埋一齊就叫小天平啦。哇！哎呀，你哋兩個睇落真係幾可愛喎嚇！啊係啦，佢哋有咩用㗎？當你唔知道揀呢樣好定係嗰樣好，諗嚟諗去都解決唔到，個心喺度十五十六嘅時候，佢哋可以幫你做決定，係好方便嘅魔法商品嚟㗎。哎呀，真係好方便喎！我要買啊！依賴天平，心情激動。好多謝你肯話我哋返嚟啊！我哋專為優柔寡斷嘅你服務㗎。我就係小天，而我就係小平，我哋兩個加埋一齊就叫做小天平啦。哎呀，真係好可愛！哎，我得不知校長，我係小玲啊。哎呀，今次弊啦！小玲啊，有咩事啊？我想嚟問你早餐想食啲乜嘢啊？你想要漢堡包定係意粉啊？你想食邊樣啊？係漢堡包同意粉啊！啊，邊樣好咧？呢個時候就交俾我哋幫你揀啦。我小天就覺得早餐應該食漢堡包會好啲啦。漢堡包有咩好喎？梗係食意粉好啲啦。又是係咁樣啦，你又用郵購買魔法商品翻嚟啊？哎呀，你唔好咁嬲啦！今次我買嘅魔法商品咧，絕對唔會好似以前咁樣令到大家咁麻煩嘅，你唔需要擔心。真係冇問題。放心啦，冇問題。啊，係啦，揀邊樣好咧？一般嚟講，大家都覺得早餐應該食得清淡啲。不過為咗應付繁重嘅工作，我覺得應該食營養豐富嘅漢堡包。根據校長嘅年紀嚟考慮，一早食漢堡包對佢個胃負擔實在太重啦。用多啲蔬菜煮意大利粉嘅話，營養會比較均衡噶。你話係咪啊，校長？校長，一於揀意大利粉啦。哎呀，呢樣商品好方便啊！小玲啊，就食意大利粉啦。哎呀，我唔記得咗添，仲有一樣就係納豆同燒魚定食啊！哎呀，唔係啊嘛，點解唔早啲講啊？係咁啊，我要燒魚定食啊！搞錯啊！係咁，我哋頭先做咁多嘢咪白費心機咯。我哋走先啦，係啊！係咁，你我尼古拉，我哋聽日見啦，拜拜。
雖然我哋要早啲起身先至翻到魔法學校上堂啊，同平時都冇咩唔同啫。咁又係啊。好啦，準備翻學。我哋幫你手啊，阿明。唔該晒啊。係啊。做乜事啊，路比？唔見咗個筆盒嘅。吓？你點會咁噶？哎呀，可能你都仲喺魔法學校啊。翻去魔法學校攞埋得啦，就算係咁都搵唔到噶。阿明，你喺度做乜嘢啊？仲唔快啲嘅話就遲到噶啦。我嚟噶啦。而家點算好啊？翻去攞好啊，定係就咁翻學好咧？呢個時候就交俾我哋小天平去幫你揀啦。為咗一個優柔寡斷嘅你，我哋會盡快幫你作出決定噶。筆盒啫嘛，聽日先至攞都得嘅啫，帶啲鉛筆同擦膠翻學咪得咯。咁又係喎，我就話而家翻去攞好啲啦。個筆盒裏邊有量角器，又有顏色筆喺度噶。如果上堂要用嘅話就好唔方便噶啦。你又講得啱嘅。啊，點算好啊？阿明，你聽下，媽媽佢嬲啦。係咁，我都係翻學校先啦。唔該晒你哋啊，我翻學啦。路上要小心啊！係喎，頭先嗰兩個係咩嚟噶？阿明，啊，仲唔快啲行，就嚟遲到啦。係，我知啦。冇晒人嘅，乜佢哋全部走晒噶啦？哎喲，今次弊啦，係阿明噶，佢留咗個筆盒喺度啊！你真係好大懵啊，苗！你想點啊，米莉亞？我諗住攞佢翻去俾阿明啊！你突然間變得咁好人嘅，苗？我一向都係咁好人噶啦。啊，我知啦，阿明嘅國家喺利亞界嗰度，有同米莉亞一樣咁中意動漫嘅 fans 聚集嘅地方，有女仔中意嘅時裝集中地嚟噶嘛？啊，係秋葉原啊，苗？嚴肅苗？苗！秋葉原萬歲！苗！嚴肅萬歲！好悶啊！跟住我哋做啲咩好？係咯，做咩好啦？啊！聽到啦！有人喺度諗緊揀唔揀啊！係佢哋發出優柔寡斷嘅聲音啊！係啦！今朝嗰兩個女仔話自己係小天平，究竟係咩人嚟嘅呢？唔通係魔法遊國嘅商品？啊！羅比、拉拉，你哋跟我嚟啊！究竟出難啲嘅問題好啊，抑或係出簡單啲嘅問題俾佢哋好呢？為一個優柔寡斷嘅你，我哋會盡快幫你做決定㗎。係咩嚟㗎？梗係出難啲嘅問題好啲啦，辛苦啲先會令佢哋成長噶嘛。咁又係喎。我就話冇啲咁嘅事啦，出簡單嘅問題，學生嘅信心都大啲啦。咁你又覺得啱嘅？做得老師嘅唔可以心軟噶，所以應該用難啲嘅問題好啲啊。原來係咁啊，咁即係用難啲嘅問題咯。點可以咁噶？測驗問題梗係越簡單越好噶啦。不如我哋用魔法啦，令到嗰個天平傾向簡單問題嗰邊咪得咯。天堂，落課到啦，你嚟啦！好可愛嘅陽光，老比，你出盡力帶我去嗰邊啦。老師要愛學生，如果你愛學生嘅，就要用簡單嘅問題啊。愛學生啊，咁就用簡單啲嘅啦。Twinkle，難過啦！係咁好啦，我決定咗啦，用難啲嘅問題啦。有我咗添啦，好對唔住啊，阿明。好難答啊，而且冇咗個量角器，答唔到呢條問題添。阿明，係我啊，米莉亞，你留咗呢樣嘢啊？係米莉亞，你引咗人嚟啦。唔該晒你啊，米莉亞，唔使客氣喎。英同學，測緊驗噶，唔好喺度自言自語啦。係。下一個。跳唔到過去添。你哋兩個要注意下踩座跳板嘅時間啊。係。阿明真係渣，咁
嘅高度都跳唔過，真係冇用啊！你哋仲喺度？米莉亞用佢嘅魔法幫埋我哋兩個隱形啊！咁樣就冇人發現我哋啦。不過記住唔好咁大聲講嘢啊！神娜同學做得好啊！好犀利啊！好有型啊！唔係我啊！我都叫咗你哋唔好咁大聲講嘢噶啦！我對唔住啊！啊，嗰一個就係阿明嘅男朋友仔幼馬，佢個樣真係同阿老米一樣咁靚仔喎，不過同靚牛就差少少啦。佢唔係我男朋友啊！阿明，你今日做乜係咁一個人自己講嘢嘅？啊！我冇嘢啊！連幼馬同學都喺度笑我啦，真係好瘀啊！仲點見人喎？對唔住啊，明，你唔好咁唔開心啦。佢都只係笑啫嘛，又冇講到啲乜嘢啊。我哋唔會再亂嚟噶啦。係咪真噶？下返我哋而家都要去買嘢啦，喵。冇錯，係啊，因為今日我哋要趕翻去同媽媽一齊食飯，所以冇咩時間留喺呢度啊。秋葉原同埋原宿，你話去邊度好呢？吓，為咗一個優柔寡斷嘅你，我哋會幫你作出決定噶啦。係咩嚟噶？佢哋係你唔知揀邊樣好嘅時候，幫你解決煩惱嘅小天平啊！你哋係咪魔法郵購嘅商品嚟噶？啊，係啊。點解你哋會嚟利亞街嘅？係咁嘅。咪理佢究竟點解會嚟呢一度啦？快啲講啦！秋葉原同原宿，你哋話去邊一度好啲啊？咁就梗係去秋葉原好啲啦，因為嗰度係動畫同漫畫嘅聖地嚟噶嘛。咁又係喎，但係原宿有好多最 in 同最靚嘅時裝賣噶，而貨品又係最齊全嘅。你又啱喎。時裝啫嘛，巴黎同米蘭都一樣有得賣啦。講到動漫，秋葉原係無可替代噶。咁就決定係秋葉原啦。咁難得嚟到呢度，我哋一於去秋葉原見識下啦。拜拜。你哋真係一件好方便嘅魔法商品啊！你係咪都有啲嘢唔知點選擇好，所以喺度煩緊啊？吓？似乎講正咗喎，做咩事啊？你可以同我哋兩個商量下噶。係啊，係咁樣嘅。其實我想做一個適合做你女朋友嘅女仔啊！雖然我當時好努力咁將自己嘅心意表達咗出嚟，不過之後就覺得好唔好意思，到而家都冇同幼馬同學講過嘢啦。既然你都有勇氣同佢表白咯，我話你應該聽下佢點樣答你啊！如果佢嘅答案係唔好咧，你唔問又點知佢嘅答案係點？咁又係嘅。但係我覺得你應該等幼馬同學主動嚟開口答翻你，咁樣會好啲噶。不過自己一個人喺度亂諗嘢，對身體唔係幾好噶。既然係咁，不如我哋去幫你問下佢啊。都好啊。咪住先啊！呢啲嘢點可以揾其他人幫我去問噶？係咁，你想自己直接去問佢啊？應該係啩？聽到啦！有人諗緊揀唔同嘅嘢，係佢哋優柔寡斷嘅聲音啊！係咁，我哋而家走啦。其實我想做一個適合做你女朋友嘅女仔啊！我係咪應該答翻佢好啲呢？等等，為咗一個優柔寡斷嘅你，我哋會幫你決定嘅。吓，做咩啊？揀呢樣好啊，定係揀嗰樣好咧？我哋係為煩惱嘅人解決問題嘅小天平，我哋兩個會幫你作出決定噶啦。你講下有咩煩惱啊？唔通你而家煩緊嘅事係關於個女仔嘅？係都唔關你事啊！你係咪就係幼馬同學啊？
俾我估中咗啊！係咪你班裏邊有一個女同學向你表白咧？你而家喺度煩緊，好唔好回覆人哋係咪？青春嘅煩惱係咁，你決定 say yes 定係 say no 啊？係咁嘅話，而家只係爭答覆佢嘅時間同地點啫。呢啲我哋幫你決定啊！唔使啊，我自己會決定噶啦。係咁樣嘅，英同學。有咩事啊？冇乜嘢，係咁樣嘅。其實上次你哋兩個仲企喺度做乜嘢啊？已經夠鐘上堂噶啦。係。仲唔講噶？睇到我哋好心急啊！不過呢兩個人，就算我哋唔幫手做決定，佢哋遲早都會有自己嘅決定噶啦。我都係覺得咁啊！會寫邊一邊咧？係右邊定係左邊咧？一定係左邊啊！你真係喺度扮晒左邊咋，係右邊啊？唔係，係雙重陷阱，係左邊。係啊！係邊一邊啊？做乜嘢啊，守門員？今次失敗咗啦！山田同學太花 fit 啦，如果要拍拖嘅，梗係同老實嘅律山同學啦。咁又係嘅，唔該你啊，我會勇敢啲向佢表白噶啦。都係同你男朋友去睇恐怖片好啲啊，到時你咪可以乘機追住佢隻手啦。你都講得好有道理啊！同佢道歉之後會輕鬆好多噶，只要包會好食啲噶。減肥呢樣嘢，聽日開始都冇問題啦。email 應該寫多啲自己嘅嘢啊，梗係揀金皮牛蒡啦，都係忘記佢啦。我成個人散晒啊！點解你啊呢度啲人可以有咁多煩惱都有噶？仲有就係關於今次你漫畫裏面嘅角色嘅嘢，係咪都係嚟我屋企度傾噶？好啊。係啊，你點解會喺度嘅？對唔住啊，馬姨，我唔記得圖書館管理員嗰度仲有嘢做，你都係翻去先啦。係啊，咁我今晚打俾你啦，拜拜。原來真係摩德弗茲校長用魔法郵購買佢哋翻嚟嘅，真係頭都大埋啊！校長中意魔法郵購呢件事真係令我好頭痛啊！吓，係啊，玲你啊，點解你都喺度嘅？佢話係嚟搵小天平佢哋喎。哦，原來係咁，睇下，全靠佢哋幫我先至買到咁多動漫商品啫。乜原來佢哋係咁有用噶？但係我一定要帶佢哋翻去噶，點先搵到佢哋咧？呢樣就容易啦，包喺我身上啦。究竟我應該買冬甩食好啊，定係買奶油泡芙好啲咧？哎呀，我唔知揀邊樣好啊！為咗一個優柔寡斷嘅你，我哋同你作出決定啦！捉住佢哋啊！老比你好叻啊！哇！多謝你哋幫我揾到小天平佢哋翻嚟喎。咁好啦，我一於送一啲合唱嘅卡拉 OK coupon 俾你哋啦。係啊！不如等我哋同你合唱啦！哎呀，係咪真㗎？哎呀，咁同你哋邊個合唱先好咧？咁就梗係最可愛嘅我先啦！你講咩話？我先係最可愛，梗係我先啦！你講乜嘢話？唔係乜？哎呀，你哋兩個都咁可愛，點揀好啊？係咁嘅話，我哋邊個可愛啲，就由大家嚟決定啦！一於係咁話啦！你哋話我哋邊個可愛啲啊？咁好難揀噶喎！我就覺得把口識得氹人嘅小平好啲啦。我就話小天佢可愛啲啫，奶奶就話小平好啲啦。我就話小天啦，我都話小天啊喵，小平好啲啊。到而家為止係3-3。係咁，阿明，你點揀？咁難揀，我決定唔到啊！係咁嘅話，唯有要寶石樂園所有嘅人嚟做決定啦，咁樣就公平啦。小天，小天，小天，出面做咩咁嘈啊？小天，做乜嘢啊？
到底點解會咁㗎？冇食樂園嘅人全部企晒喺外邊啊！而家雙方嘅分數係77對77，我哋依然係打成平手啊！喺咁嘅情況底下，睇嚟我哋唯有嚟一場決鬥先得啦。點算好啊？哎呀，真係頭痛啊！小天同小平都係咁好。校長啊！好啦，我已經有決定啦。邊個啊？我啊你？應該係我。最可愛嘅就係，佢就係祖莉同瑪莉啦！哎呀，到底咩事啊？有咩唔妥啊？你仲問有乜嘢唔妥？校長真係啊，邊有人咁蠢㗎？呢啲就叫做自作自受啊！吓，我想係啊。遠くで引いたような白い飛行機雲目で追ってたら小さな悩みもまっすぐ消えてく日差しを吸い込み深呼吸不思議ね君といると知らずに力そっと生まれてる空に落書き大人になるその日が来ても君と約束忘れないよいつまでも友達でいて Blue sky in my heart OK here we go今日は魔法通販についておさらいです。ジュエルネット原田の魔法通販生活はジュエルランドの通販カタログなんだな。魔法で注文するとペリカンくんがすぐにグッズを届けてくれるんです。ジュエルペットのことをもっと知りたいみんなはアニテレにアクセスして楽しい情報ゲットだな。ルビーの法占い、今日はいいことあるかな。ルビーの答え、体当たりでいけば大丈夫だよ。ファイトレオンはすごいのよ。ジュエルストーンは11個も持ってるの。あと一つでジュエルスターグランプリに出られちゃうんだから。でも最後の一つが難しいみたい。レオンには乗り越えなくちゃいけない課題があるんだって。頑張れレオン、いけいけディア突然現れたこの子何者。次回ジュエルペットティンクル熱血琥珀でドッキドキ。魔法の時間が始まるよ。ティンクルティンクルジュエルフラッシュ。女の子は誰でも素敵な魔法を使